Hello，大家好啊！好耐冇同你拍短片啊，咁點解咧？今日咁興奮地咧，一定要拍呢個短片俾大家咧？因為咧，我啱啱翻去咗 Young Living 咧一個咧講關於寧夏紅嘅一個講座，咁啊喺裏邊咧就有好多知識啦，因為有一個中醫師啦，同埋有一個咧營養師同我哋分享嘅，咁啊亦都咧令到我咧更加咧想快啲話俾大家聽，其實 Young Living 公司咧喺4月同埋5月份咧有一個叫做咧Let's Get Red 嘅一個嘅挑戰嘅，咁呢一個挑戰咧，其實你問我咯，我自己本身都係食開好多啲營養產品啊，飲開 Lean Shower 啊，咁差唔多嗰啲產品咧係送俾我咁滯，咁所以咧我咧太興奮啦，咁所以我覺得咧一定要錄呢條短片同大家分享。咁好啦，咁我而家先分享個畫面先，因為咧我都做咗個簡單嘅 PowerPoint 同大家容易啲去分享去講啦，OK？咁好啦，我哋可以睇睇呢一度啦。咁好，咁首先咧，我哋見到啦，參加即係好多朋友都話喂，我都想參加喎，咁但係參加究竟要點做咧？咁第一件事咧，我哋要做嘅咧，就一定咧要喺4月30號之前，4月30號之前咧就要去登記啦。咁好啦，嗱，其實今日咧先至係4月中到啦，係咪？咁所以咧係未遲嘅。咁所以咧，我建議大家咧快啲掃描咗呢一個嘅我哋叫做QR code 啦，係咪？咁跟住然之後咧，你就可以填嗰個表格噶啦。咁咧，你除咗嗱，咁其實咧就或者咧你可以撳一個連結啦。咁如果你都係攞唔到嘅，記得揾我話俾我聽，我會幫你俾呢個連結你嘅呢條 link 你。咁跟住咧入到去，大家記住，你會見到咧係一個 Google Form。咁個 Google Form 咧大致上咧就好似你哋一見到呢個咁樣樣。咁佢會叫你填你嘅電郵地址，記得一定要係你 Young Living 嘅會員號碼登記嗰個電郵地址。咁再 confirm 多次啦，你嘅全名啦、電話啊、會員號碼，咁你係香港定澳門會員啦。咁跟住仲有一樣嘢好緊要嘅咧，因為我依家冇填到，我去唔到第二頁啦。佢一定咧會再問你咧，就係你嘅社交平台 Facebook 或者 IG。你嗰個嘅登入個名，咁嗱，例如好似我自己呢個為例啦，咁你見唔見左上角呢一度啊？即係Facebook.com，跟住就 Christina C Wang，咁呢個咧就係我嘅連結啦。咁你要將呢一個連結咧擺喺之前嗰個 Google Form 嗰度，喺第二、第三張紙嗰度會問你噶啦。記得一定要做呢樣嘢，咁你呢個表格咧先至叫做完全去填寫咗。咁嚟到呢度應該大家都好清晰啦。咁好啦，當你填晒份 form 啦。咁即係代表咧，你已經通知公司你會參加呢個比賽，即係呢個挑戰。咁要做啲乜嘢咧？咁其實咧有兩個階段嘅。咁其實咧4至到5月份咧係為之第一個階段，OK？咁呢個階段我哋要做啲乜嘢嘢咧？就有兩個任務。咁好啦，先講第一個任務先。咁第一個任務咧，你就要喺2025年嘅4月同埋5月份，每個月都要購買150分或以上嘅忠誠獎勵計劃，即係我哋叫做 loyalty reward 嘅訂單。咁當中咧要包括任何寧夏紅嘅產品，咁啊寧夏紅嘅支裝啦。即係或者我哋嘅包裝啦，或者係個套裝啦，即係佢嗰啲我哋叫做 ER set，即係佢裏邊有4支膠盒啦，咁或者入門套裝咧都屬於係寧夏紅嘅產品。咁好啦，咁我哋咧嗰張訂單要買到150分嘅喎，咁咧我就下邊做咗啲例子同大家分享下啦。例如我自己咧呢個月咧我就買咗呢個寧夏紅30包啦，咁呢度就已經符合佢嘅要求㗎啦。咁因為咧我就飲嗰個嘅Super Drink 啦，咁所以咧我就要呢個黃金薑黃粉啊、寧夏綠啊，咁跟住咧我就再加埋呢一個嘅檸檬香茅嘅精油，啱啱好咧我有191分，咁其實150分就已經足夠，咁因為咧我就想攞埋190分嘅禮物，咁所以咧呢個係一個190分訂單嘅例子同大家分享。咁下一個咧亦都係一個190分嘅例子，咁因為有啲人咧就中意飲包裝，同埋每日咧飲2包嘅。咁其實每日飲2包，你就直接落一張咧60包嘅訂單，好似呢一個咁樣樣。咁呢度咧已經有成咧184分，咁好精明嘅我，梗係落多支精油，有190分，咁又有嘢送啦。咁所以咧我就又係落多支5毫升嘅調味精油，咁加埋嗰少少分數咧，又過咗190咯喎。咁啊仲換埋 Young Living 佢每個月嘅即係嗰啲嘅。
monthly promo 啦，每月嗰啲獎賞係咪？咁呢個咧都係一個190分嘅例子。咁你唔係喎，其實咧我都其實每個月買150分就夠。咁呢個咧就係咧，如果你買2支嘅零下紅，咁我自己亦都咧有食呢個 Sulfur-Symes 我哋嘅酵素啦。咁我亦都咧加多支甜橙嘅調味精油，因為咧加落嘅零下紅我覺得好好味。咁呢一個訂單咧啱啱好151，咁所以咧呢一個就係一個例子，你嘅每月獎賞忠誠獎勵計劃要落到150分嘅一啲例子。如果你對於落呢個訂單唔清楚，有需要幫手嘅，記得聯絡翻 Young Living，介紹你用 Young Living 嘅一個朋友，或者喺我哋嘅群組裏邊咧，因為咧我哋呢一個嘅 Let's Get Red 咧，我哋有一個 WhatsApp 嘅群組。咁如果你唔知點入或者唔識得入咧，聯絡翻我，我會擺翻喺呢個群組。咁我哋咧又會好多人同你一齊分享如何點做，因為依家先至係4月中頭到啫嘛，所以係仲有機會做到所有嘢嘅。咁你話哇唔係喎，將如果呢張訂單落咗咁點呢？我哋都可以同公司聯絡翻，加翻一啲嘢落去，務求令到你呢一個月咧嘅忠誠獎勵計劃咧係要超過150分。但係當然啦，越早做越好，唔好去到好問。我會建議大家15號之前就落咗呢張訂單啦，因為今個月125分已經多咗支薄荷精油，咁呢支係大家都知必備㗎啦。咁好啦，咁第二個任務係點呢？第二個任務咧就係要我哋喺我哋嘅社交平台分享啦。咁我哋只要做咧就係3個分享，3個 post。好啦，喺4月至5月期間，任何嘅一個星期三，記住一定要星期三，着一件紅色衫或者攞啲紅色嘅飾物啊，袋仔啊，一啲紅色嘅，總之象徵到一啲紅色零下紅嘅咧，拍埋一齊影相。OK，一包零下紅，一個紅色嘅衫或者頸巾啊，各樣嘢，跟住咧寫啲文字，一定裏邊咧就有一個 hashtag，就寫住 Let's Get Red 嘅。OK。咁第二個咧就要喺4月同5月期間咧上到去公司嘅體驗中心指定嘅位嗰度咧打卡，OK，打卡影張相，我有例子俾你睇嘅。第三個咧就係咧，你一定要咧有一張相同埋分享你嘅體驗嘅，OK，即係你覺得有乜零下你有咩改變啊？咁呢個咧亦都係總唔知所有嘅 post 一定要出一個咧係我哋叫做公開嘅，叫地球 post，即係務求所有人都見到你呢個分享嘅。咁好啦，下邊就俾啲例子你睇啦。例如我哋頭先咁樣咧上咗公司，咁因為呢個咧公司啱啱有一個新嘅display 啦，非常之靚。咁就喺呢一度咧，你可以攞住包零下紅啦，我哋成班人咁啊着住紅色衫去影張相，非常非常之靚。咁好啦，如果做齊咗上邊嗰兩個任務咧，咁你就會得到禮物噶啦。個禮物非常之正啊！你問我，因為其實呢兩個咧都係我咧必備，每個月都會買嘅。咁如果俾一啲未用嘅 Young Living 嘅朋友咧，非會員嚟講咧，佢買呢兩盒嘢咧，都其實要成1100蚊嘅。咁我哋會員梗係平少少啦，係咪？咁但係 anyways 咧，咁呢兩個係啲乜嘢嘢嚟嘅咧？第一個咧就係我哋叫做 Essential Sign 科，我哋俗稱咧叫做 E 科。咁佢裏邊咧就係咧一排一排嘅。咁咧佢就有兩隻唔同顏色嘅 supplements。咁我哋咧就係一齊食佢嘅，OK？咁呢兩個咧發揮嘅作用咧就喺我哋通常咧就係食嘢之前就會拍我哋嘅，哇！快啲食翻個 E 科啦。咁佢個好處係咩嘢咧？佢其實咧呢兩粒唔同咧，其實佢係喺唔同嘅時段，喺我哋身體唔同嘅時候咧，就會有呢個釋放嗰個技術。OK，咁佢最主要咧就係幫我哋咧去中和我哋咧食咗嘅食物，令到佢咧消化得更加好。咁其實咧好多人都覺得咧，我哋有時食啲大餐啊、打邊爐啊、燒嘢食啊，發覺咧食咗醫科之後再去叫做食嗰啲大餐咧，完全覺得咧唔會揞住個胃啊，頂住咁樣咧。咁所以咧，其實如果想我哋咧更加將一啲唔乾淨嘅食物咧消化得更加快嘅時候咧，醫科咧係真係必備嘅。咁一日咧其實兩個大餐，我自己覺得係食晏同埋食晚飯啦，我就會食醫科噶啦。咁而第二個咧就係我哋另外 Young Living 一個王牌就叫做 Life Line。咁 Life Line 咧就係一種我哋嘅乳酸菌啦、益生菌啦。
咁 Young Living 咧，其實咧就有9種唔同嘅強效嘅益生菌組合而成嘅。咁咧佢其實就係幫我哋咧，即係嗱，Lifeline 就幫我哋將嗰啲食物消化得更加好啦。sorry，E4幫啲食物咧消化得更加好啦。Lifeline 咧就係加強我哋腸道嘅一啲嘅益生菌，跟住就將嗰啲嘢咧排出身體。咁你話佢哋兩個配合係咪好正咧？再加埋我哋每日飲嘅寧夏紅咧，咁我哋身體裏邊嗰間屋咧就會乾乾淨淨啦。咁所以咧，完成咗所有嘅任務咧，就會獲得呢兩樣嘢啦。咁其實我自己咧，每個月都會買。其實你問我咧，我做齊呢兩個任務，我每個月買少呢兩樣嘢咧，其實我慳翻呢個差唔多成800幾900蚊。即係我自己覺得咧，又可以分享到好多產品俾別人啦。透過我哋嘅 social media 或者好多人認識咗之後，佢會走嚟問：喂，Christina，其實你哋食緊呢啲產品係咩嚟咧？提起佢哋對於 Young Living 嘅產品嘅興趣，咁亦都咧可以助長幫助到你咧，分享俾更加多嘅朋友。咁所以咧，今次呢個活動咧，我自己覺得咧係好值得去參加嘅。咁好啦，事不宜遲啦。咁第二階段嘅任務係乜嘢咧？咁其實咧都係嗰份 form 你填咗咧就已經 OK 嘅啦。咁咧未填嘅記得掃描呢個 QR code。咁要做嘅第二階段嘅任務咧，我話俾你聽，你一定做到。唯一嘅任務只係持續喺6月、7月、8月，繼續喺呢個忠誠獎勵計劃裏邊咧買任何嘅 Young Living 嘅寧夏紅產品，亦都係嗰張訂單係150 PV。咁頭先都睇到啦，其實150 PV 係大概1500蚊港幣度啦。咁其實有用開健康產品或者飲開寧夏紅嘅朋友，我相信呢個都會係大家平均每個月大概用喺健康產品嗰個嘅消費。咁我自己覺得咧係好合理，同埋即係身體健康咗，病痛少咗，醫生睇少咗，其實條數喺翻度咯。同埋大家都知道，飲咗寧夏紅對大家嗰個嘅眼部健康啊、腸道健康啊，所有嘢咧都係更加提升。咁你亦都會感覺到自己個人嘅能量好強啦，精神啦，瞓得好咗啦，抗氧分又高啦。咁所以咧，其實咧呢個係一個咧連結埋一齊。咁所以你問我咧，如果你能夠即係配合寧夏紅啦，加埋醫科啦，加埋 Lifeline 咧，真係缺一不可。真係你會感受到自己嗰個嘅精力咧係好不一樣。咁事不宜遲啦，咁簡單，其實第二階段只係喺6、7、8 3個月都係買類似咁樣樣嘅產品。咁究竟做完呢個任務又得到啲乜嘢嘢呢？哇！今日我哋就現場見到呢，我哋呢有個模特兒呢，就孭咗呢一個咁特別嘅一個銀色嘅袋啊！咁呢個袋裏邊咧，就會咧特別有啲格咧，俾我哋可以袋住我哋日常擺嘅寧夏紅啦。咁而佢裏邊咧仲跟一個咧 YL 嘅保溫瓶。咁呢個壺我自己好中意，白色非常之靚啊。OK，咁咧就亦都啱啱到好可以擺落呢個袋度嘅。咁啊擺埋你自己幾包寧夏紅啦。仲未喎，呢個只不過係獎品一啫喎。另外獎品二仲犀利。噔噔，呢個咧就係 Deep Spectra，我哋一個非常之新嘅技術。咁裏邊咧出咗呢一個咧就叫做Phyto Complex 啊，希望冇讀錯呢個音啊，讀錯咗唔好意思。咁佢裏邊咧其實就結合咗我哋一個咧叫做黑種草籽油同埋乳香嘅精華萃取嘅精華。咁其實咧，如果你配搭埋我哋嘅寧夏紅啦，咁其實佢係一個非常之抗氧升級，由內而外喚醒我哋嘅年輕光彩啊！咁呢度咧，我哋有一個 infographics 啦，咁啊同大家再解釋多少少。其實 Deep Spectra 咧係 Young Living 一個最新嘅一個嘅技術嚟嘅。咁咧，我哋其實依家咧正在喺度申請緊呢一個專利啦，因為呢一個最新嘅技術咧，可以幫我哋喺精油裏邊咧，將更加多嘅價值咧係可以提升嘅。即係大家都係食呢一個嘅 supplement，咁但係用咗呢個科技去做出嚟嘅產品咧，其實嗰個營養價值嘅效益咧係更加大。咁有啲朋友咧發覺咧，滴咗佢喺一啲護膚品嗰處啦，跟住再搽咧，覺得咧塊面咧係靚晒咧發光啦，係咪？咁我自己咧其實就中意口服嘅，我就會咧滴喺個脷底度啦。咁亦都有啲人咧就加咗喺寧夏紅嗰處咧，就一次過咁去飲。咁又或者會加埋啲 Ninja 星啊，或者加埋你自己平時中意飲嘅。咁所以咧呢一個咧咁新嘅科技呢一個產品咧。其實我想話俾你聽，美國依家都買唔到，因為其實一出嘅時候咧，已經係全部斷晒貨。
OK，咁我頭先去美國個 website 都 check 過啦，其實已經係冇貨噶啦。咁但係點都好啦，如果大家真係得到呢個禮物咧，基本上咧佢會係喺10月度嘅訂單咧就會一次過送俾你。咁所以今次呢一個嘅 Let's Get Bread 嘅 challenge 咧，我都非常之興奮啊！咁所以咧，聽完呢個 video 嘅朋友，如果你有唔清楚嘅地方咧，可以聯絡翻叫你睇呢個短片嘅朋友啦，又或者可以聯絡翻我啦。咁咧，我哋一定會擺你喺相當嘅群組裏邊咧，有更加多人嘅同你分享。咁希望大家都透過呢一個嘅挑戰咧，攞到你心儀嘅禮物，同埋可以再將我哋嘅寧夏紅同埋 E4啊、Life9啊一啲唔同嘅產品咧，分享俾我哋身邊嘅家人同埋朋友。OK，Thank you，拜拜。